廣福田嘅列車啊！廣福田嘅列車，嗰啲觀眾真係好神奇啊！俾人撞咗電話跌咗落車底，我都攬住。仲有香港懲教署流行咗一首曲，最後慘咗就係可卡因、冰毒大媽、依托米字，係咪好特別咧？各位觀眾，我哋呢班車終點站係福田啊，竟然唔係赤灣喎！咁都好爬，所以你啲片咪冇人睇咯。咩？有冇聽過鐵路迷啫？我就係其中一個。大極都冇鐵路迷中意睇啲咁無。啲鐵路迷會拍火車㗎。都係拍啲特別㗎。啲鐵路迷會拍火車。好似你個係啊，你個電話咧前面有失靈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。哇！車身呢係黑嘅喎。我哋嗰啲觀眾都係覺得呢個列車係好神奇嘅。哇！呢個係不在下列車應該係真係好神奇啊！